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 Bite Size Cantonese， 我係 Celia， 係你哋嘅 host。如果你係第一次聽 Bite Size Cantonese 嘅，歡迎你嚟到呢個 channel。咁 Bite Size Cantonese 咧，一路以嚟都係 podcast 嘅形式嘅。今集係第47集嘅，咁我就會有呢個喺鏡頭面前嘅形式啦，去同大家分享我嘅廣東話 tips 同埋一啲香港嘅文化啦。希望你哋會一路留意啦。呢一集咧就會係廣東話嘅 episode 41去到46咧，我都係講關於點心嘅，點樣去 order 同埋點樣去拆解一啲點心嘅名啊。咁今集我仍然都係講點心嘅，咁希望大家唔好覺得悶啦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，同埋咧at the background 喺背後咧，我都準備緊一啲教學嘅材料，係有一個 how to order 點心 like a local tooth kit， 我就好想整一個 product， 同埋有一啲 interactive 嘅 website， 可以等大家喺當中可以點樣去講廣東話，同埋聽一啲點心嘅詞語啦，同埋一啲句子點樣去 order 落單啊。咁好啦，今集究竟講啲咩呢？就係講我飲茶嘅經歷。講起飲茶嘅經歷呢，細個嘅時候呢，我就唔係經常去飲茶嘅。咁都係一啲同啲親戚朋友嘅聚會呢，咁就會午餐嘅時候就去茶樓度飲茶食點心咁樣嘅。咁之後啦，大個少少啦，可能到大學啊，或者出嚟做嘢，都間中可能一個月都有一次去飲茶嘅經驗嘅。咁唔知道大家一啲 ABC、BBC 有幾常去飲茶呢？咁我飲茶嘅次數，我諗人生平均計起嚟講，都會有多過100至200次 so far。咁以前飲茶咧，細個時候就會有點心車啦。咁喺香港嘅時候，咁隨住一啲時代嘅轉變啦，就變咗係點心紙啦。可以喺點心紙張上面剔你究竟想要幾多籠點心啦。咁到近期啦，我諗係近呢10年啦，有啲形式改變咗，就係落單嘅時候都已經可能有個 QR code 喺個台面俾你去 order 點心。咁據我了解咧，都有啲餐廳咧就開始用 QR code， 等啲人咧喺電話嗰度落單去 order 點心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形式轉變啦。唔知道世界各地嘅 Chinatown 仲有冇推車仔呢一個形式嘅去叫點心咧？大家可以分享留言話俾我知喎。咁我大概係7年前左右嚟到英國倫敦工作啦，同埋生活。咁我諗翻起嚟咧，香港同埋倫敦嘅飲茶嗰個文化咧，其實有冇啲咩分別咧？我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就係價錢啊！嗰個價錢咧就真係好大分別嘅，因為咧，如果喺香港嘅話，可能一般嚟講嘅飲茶嘅地方咧，就只需要係100蚊至到150蚊港紙，都已經可以一個人就可以埋單㗎啦。咁但係喺呢度咧，我之前去 Chinatown 嗰啲茶樓咧，每個人30磅先至可以埋單。有兩個飲茶嘅經歷，我想分享俾大家，想睇下大家有咩睇法嘅。咁之前有一次咧，我就同2個女仔喺倫敦嘅 Chinatown 諗住入去一間茶樓度飲茶啦。咁我仲有我嗰個時候咧，我就去到先嘅。嗰個兩個女仔朋友咧就未嚟到嘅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咧，我就坐低啦。咁間餐廳嗰個飲茶嘅地方好舒服啦，個裝修又好靚啦，好新嘅一啲裝修啦。咁我坐低之後啦，咁我個2個女仔朋友都嚟到啦。咁大家望住個點心紙啦，我哋就呆咗呆，因為每一個點心平均嚟講都要係8磅嘅，8磅英鎊就等於大概80蚊港紙。even 係最普通嘅燒賣
同埋蝦餃都成8磅一籠。咁嗰個時候我哋又坐低咗啦。唔知大家如果係8磅一個點心，大家點樣睇咧？會唔會繼續坐低咧？咁我哋查一查嗰個時候，我哋查一查個 Google review， 其實嗰間餐廳都真係幾好嘅口碑嘅，即係好多人都去食嘅，同埋啲質素都有保證嘅。睇翻啲 comment， 咁所以我哋都係坐低咗，咁就order 咗幾籠點心啦，亦都 order 咗一啲小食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每人30磅，係 for 一個 lunch 嘅點心嘅一個午餐嘅。咁30磅去食一個點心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去食咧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咁第二個故仔咧，就係我同一班朋友去酒樓茶樓飲茶啦。都係喺 Chinatown 嘅，咁佢哋咧就服務都十分之好嘅，因為咧佢本身咧就安排咗我哋5個人坐一個好細張嘅台，咁我哋咧就去要求佢可唔可以安排我哋去一啲大啲嘅房啊，或者一啲另外一啲位置啊，咁佢哋咧就安排咗去一間房嗰度，就個私隱度幾高嘅。咁一路以嚟即係喺個過程入邊，咁佢哋都定時定候都有入嚟去檢查下，睇下仲有冇啲茶要加啊，啲水要加啊。咁我哋嗰一日嗰個飲茶嘅經歷都好愉快嘅，因為個私隱度高啦。咁我同啲朋友都好開心。咁最後當埋單，我哋叫埋單嘅時候，嗰個侍應就問咗一個問題，佢就問：可唔可以俾啲 tips 啊？你覺得我哋啲服務好唔好啊？佢就咁樣問喎。咁嗰一下其實咧，我同啲朋友都呆咗嘅，因為 tips 即係 tips 啊。其實喺英國嚟講咧就好英國嚟講，一般嚟講都已經係加咗12% 嘅service charge 喺個單嗰度噶啦。咁嗰一日嗰間餐廳都係有加咗落去嘅。咁佢嘅要求就係 on top of 個12%，再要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加個落去。其實嗰一次咧就係我第一次喺呢度咁樣聽到有侍應會咁樣問嘅。我哋服務好唔好啊？佢咁樣問，我就有少少愕然。我又覺得我哋成班朋友又覺得佢嘅服務都好嘅，最後都有額外俾多少少 tips 嘅落去嗰張單度嘅。咁唔知道睇世界各地嘅 Chinatown 啲侍應係咪都係咁嘅？定因為呢個係比較 exceptional case 嘅咧？我都好想知道。據我所知，美國就係會問人攞 tips 嘅呢一個 culture， 好多人都知道嘅。但我唔知其他嘅國家或者澳洲嘅 Chinatown 唔知會唔會都係咁咧？我真係幾 surprise， 第一次咁樣聽到個侍應咁樣問。然後當下我就諗緊係咪間餐廳對佢唔好咧，或者出糧唔係好夠咧，所以佢咁樣問咧？定抑或係佢嘅老闆俾啲壓力佢啊，或者一定要係要佢去問客人去攞額外嘅 tips 咁樣？細個嘅時候咧，去飲茶同屋企人飲茶咧，咁多數咧都係啲長輩去嗌啲點心啦，咁佢哋都會問下我哋啲小朋友啲意見，想食乜嘢啊？咁我哋小朋友多數都中意食甜嘢嘅，馬拉糕啊、奶黃包啊係我嘅至愛啦。咁然後長大咗之後啦，咁同朋友去食飯啦，咁大家都係好民主嘅，每人都會嗌啲點心食嘅咁樣，每人剔一啲邊個想食，每人嗌一種，然後大家 share 嘅。咁呢一個文化我都真係好中意，因為咧你咁樣先可以試咗好多嘢食噶嘛，試得唔同嘅嘢食噶嘛。咁另外咧呢個文化大家嗌啲點心一齊 share。咁然後咧我就對比起西方文化，有一個經歷咧令我好深刻嘅，就係咧我喺大學嘅時候啦，去study tour， 同個朋友同埋佢個表姐去喺英國旅行啦。
因為佢係喺呢度出世嘅，同埋呢度長大嘅。佢飲食嘅文化咧，嗰一下咧，我未係咁了解西方文化咧，我就覺得好驚訝，因為佢就係自己食自己嘅，自己嗌嗰碟嘢食就自己食嘅，佢就冇話去同大家 share 嘅。呢個係純粹係佢自己個習慣，唔同人哋分享嘅。咁我就後尾先至嚟到英國就了解，有啲人係真係唔會 share 嘅。咁可能以前喺香港一般嚟講，譬如出去食嘢就係即係唔使講㗎啦。其實大家都會同意嗌啲嘢食一齊，然後一齊 share 食啦咁樣樣。好多時都係咁嘅。原來我嚟咗英國之後，更加了解到唔同文化其實真係有唔同嘅食嘢嘅方式啊！嗌好多嘢然後去 share，唔係一定係一個理所當然嘅嘢嚟嘅。咁今集咧就係咁多，我係 Celia， 係你哋Bite Size Cantonese 嘅 host， 希望你可以 take away something from 呢一個 episode，生字又好，文化又好。咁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，我會留低一條 link 係俾你哋可以 download 今集嘅 transcript 啊，同埋一啲生字嘅。希望你哋可以翻去溫習下啦，睇下。去練習下講廣東話嘅時候有用到啦，啲生字繼續做緊我嗰個 material 係幫大家去學點樣講廣東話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 follow 呢個 channel 啦 ，subscribe 呢個 podcast 啦，同埋可以去我嘅 Instagram page 嗰度同我 connect。咁 follow 我嘅 Instagram， 咁我有陣時都會喺 Instagram 度 update share 一啲 Cantonese tips 啦。咁今集就係咁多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